有一個問題，假設你男朋友出軌，然後分咗手，有一日你翻去你呢個分咗手嘅前男朋友屋企度收拾屬於你嘅物品嘅時候，見到乜嘢你會最嬲？嗱，出軌為前提喎。用過嘅 ColorCon Daycon，但係我係唔帶 Daycon 嘅，即係乾咗喺個洗手盆隔離有兩隻咁樣。其實佢都出得軌啊，我見到咩都嬲㗎啦而家咧，即係出軌都算啦，你仲要唔尊重我咁？我應該會係情趣嘅睡衣咯。點解咧？因為呢一件事就在於佢唔單止已經係有咗另一半啦，而且個另一半就係進駐咗佢嘅之餘啦，然後呢一個你曾經嘅愛巢變咗做佢哋嘅私鬥咯。我覺得禮物係可以留低嘅，但係我接受唔到留低嗰啲相啊，即係現任留住前任同佢一齊嘅紀念物品，即係我仲係處於嗰個我要爭我要搶咁樣嗰個狀態。真係要爭搶㗎，你個層面已經勝利咗。咁如果佢個人身在曹營心在漢，係啦，仲衰過佢同我講分手，我真係最憎呢啲。我同你講，我仲覺得有一個會令我可能會比較唔開心嘅物品係卸妝油。我會覺得呢個女人唔單止係同你開心，佢仲開始同你生活啦已經。因為卸妝啦，係啦，因為卸妝啦，都係我最 buy 嘅點啦，因為已經係可以展現到最 natural 啦。但係卸妝油真係唔得。